各位觀眾早晨，歡迎繼續收睇就係耀財財經台直播環節，有問必答。我身邊嘅嘉賓咧就係研究部嘅高級分析員黃美豪先生喺旁邊嘅 Rafi 早晨。早晨。好啊，咁我哋都即係歡迎家庭觀眾啦，有任何嘅問題咧可以打電話嚟嘅。我哋電話熱線就係2804-6566，或者可以俾個電郵我哋啦。電郵地址 ask@bschannel.com。咁先聽聽電話啦，何小姐喺旁邊。係兩位你好。早晨你好。我想問嗰只604，我就3.4人錢買嘅。咁就我想問一下短線同埋中線個目標位係幾多？好啊，604啊嚇，咁啊深圳控股嘅，暫時嚟講去到2.99，咁升幅方面咧係超過1%。喺較早時份都即係公布咗業績噶啦，咁佢半年盈利咧就係17.5億，升有87%咁多嚇，每股盈利44.14仙，咁啊維持派息係7仙嘅，咁啊可以以股代息，點樣部署呢只股份啊？我覺得呢只股份咧，如果你係已經手上有貨嘅時候咧，就雖然捱緊價，咁但係我建議翻就揸住先，因為從啱啱出嘅啲業績嚟睇咧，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初步睇咧算係唔係話太過差嘅。一嚟就影像咧講到啦，個增長嚟得非常之明顯啦，而且嚟咧以翻當中佢今次翻嚟嘅業績嚟講咧，嗰個半年裏邊嘅一啲物業銷售個情況嚟睇咧，我覺得都叫做幾理想。因為如果大家都知嘅就係今年翻嚟咧，特別呢半年嚟計啦，好多嘅內房啦係就係出業績個大數非常之靚，增長好強勁，咁但係相關利率咧，其實都有個跌嘅現象出現翻啦。咁但係反而只深圳控股啦，今次見翻嚟講咧，個半年嘅毛利率咧，都依然有成喺近4.4%度啦，即係變相有進一步攀升嘅意味，甚至乎負債方面都係有個進一步下降嘅現象。咁所以呢啲嚟講咧，其實我會覺得啦，嚟得係幾唔錯嘅。而且以翻呢一刻嚟講咧，那個業績出得係叫做比較唔錯，或者都唔係太差嘅時候，但係個價咧就冇乜太大升。咁所以我相信咁樣睇咧，慢慢嚟計，只要大家可能到市場有啲嘢炒作，重新落翻呢只股份度。我相信有一下啦，會嚟得比較明顯少少嘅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手頭上有貨嘅時候啦，咁我會覺得呢刻咧其實可以叫揸住先。咁啊，以翻個短線嚟講啦，先以翻之前嘅頂部位度啦，大概3.4度啦，做翻呢一隻目標價。而如果啦呢啲位置能夠破得到嘅話咧，咁我覺得中線嚟講咧，可以以翻4蚊樓上咧，做翻個比較中線啲嘅目標添嘅。咁啊，反而下邊嚟計啦，咁啊都頂翻啲位置啦。咁啊，只要大概2.6度啦，咁我覺得呢啲位置唔穿翻落嚟嘅時候啦，咁我會覺得唔使話咁急去走貨住咯。OK， 好。仲有冇其他嘢？今日嗰只可唔可以啊？唔該，請講。嗰只551裕源集團。OK。24.4有貨嘅，唔該。好啊，咁啊呢一隻都即係想了解翻嗰個前景啊嚇，551啦，咁啊暫時嚟講咧，最新去到23.45，暫時就冇升跌嘅，點樣部署好啊呢只股份？嗱，以翻呢只嚟計啦，亦都一樣啦，咁就啱啱即係8月中度咧就出咗個即係叫業績啦，咁啊雖然整體嚟講有個嘅倒退，好似叫做比較麻麻地啲，咁但係如果以翻按季度嘅比較嚟講咧，其實都見得到咧，其實有過咗一步改善意味嘅，特別第二季嚟講啦，無論從個收入同埋毛利率方面咧，都係有個即係。叫上升翻啲嘅，咁即係變相嚟，即係回升翻少少，即係改善翻啲啦。即係變相都開始見得到啦，慢慢啦有啲嘅即係轉勢嘅現象或者轉好現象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反而咧係就係個業績倒退，咁但係反而個股價咧就喺業績出完之後咧，其實反而先至嚟個上升同埋突破。咁啊正正見到呢樣嘢啦。咁喺呢一刻嚟講叫做升咗上嚟啦，或者個升勢都依然係叫 keep 住比較靚嘅時候啦。再加埋呢一陣升上嚟咧係有成交配合的話啦，咁我好相信咧其實呢刻咧就揸住先啦。只要個股價我相信後邊嚟計咧，唔係話落翻大概22.5樓下啦，挨近20天線度啊，或者呢個平頭位度啦，唔落翻呢個位置樓下嘅時候啦，咁我相信就唔使咁急走貨住，反而等股價啦，如果能夠喺短期裏邊可以突破到24蚊嘅話啦，慢慢嚟講啦，我都可以推高到上去25.5啦，做翻呢一陣嘅目標位咯。OK， 好啊。仲有冇其他嘢嘅 ？OK， 好啊，多謝曬先。好，多謝曬啦嚇，何小姐嘅電話嘅。下一位我哋啊，楊小姐。喂 ，Hello。係，早晨，你好，你好。早晨，早晨。係啊，請教你兩隻，868信義玻璃同埋386中石化咩位先好入咧？O.K. 信義玻璃冇貨嚇，7.08，暫時係升緊1.4% 嘅。咁我近排就信義玻璃嘅股價好似渣咗少少啊嚇，一路好似即係都俾條十天線壓住嘅。點樣部署呢個股份啊？嗱咁樣講啦，如果只信義玻璃冇錯，好似像你話齋，呢一陣就稍微叫做偏遠翻啲，或者回翻少少啦。咁但係係咪叫好渣咧？咁我覺得就未必係住嘅，因為始終之前嗰陣都叫升咗好多啦。咁所以稍微升咁多，係做翻啲整固調整啦，其實都唔係話太意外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如果以翻個基本面嚟講咧，信義玻璃絕對咧係睇得比較理想嘅。一嚟你記得到啱啱過去嘅中期業績啦，出得嚟係叫做唔錯之餘啦，更加最主要睇嘅就係第三季開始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已經開始有投產就係其他新嘅一啲業務啊，就係、是、個
電子玻璃啦。咁啊呢啲嚟講咧，其實都相信咧係嚟緊個盈利嘅亮點嚟嘅。咁所以變相我會覺得啦，以翻個中線角度去睇，特別可能第三季、第四季度嘅時候啦，其實我自己對佢咧依然有個信心嘅。咁所以變相我覺得要買咧，其實可以係穩穩買翻。咁但係當然好似頭先長都講到嘅，價呢排係回軟翻少少。咁所以變相咩位入咧，或者仲有冇機會做一個調整咧？咁從而家走勢嚟講咧，咁我覺得都依然有咁嘅可能性。咁所以就算你想買都好啦，我會稍微建議翻睇多陣先啦。因為一嚟啦，呢刻就少少嘅調整，少少嘅回調啦，跌穿咗十天、二十天兩條線啦。而且二嚟咧，就算呢刻去到7蚊邊度啦，個 P/E 咧其實都大概22倍到嘅。咁啊，變相你話係咪叫好平咧？咁我覺得都未必係住。咁所以唔排除啦，仲會有少少嘅一個調整嘅一個地步喺度。咁所以比較叫理想啲嘅入市價啦，咁我覺得可以翻大概6.8度啦。一嚟就挨近條50天線啦，二嚟都係啦，類似呢個嘅少少圓頂嘅一個底部位度。咁睇一睇6.8啦，能唔能夠叫做企得住？如果假設6.8係唔穿嘅，咁我覺得喺呢啲位置上車咧，其實變相到時咧都相信係叫幾靚入市價添嘅。咁我哋以翻個中線嚟講啦，可以先以翻之前嘅頂啦，大概7.64度啦，做翻個目標價。而下邊嚟講啦，以翻呢個啦突破之前呢下啦，大概6.2度啦，做翻個即係叫指示位咯。嗯，好啊，楊小姐仲想問386係咪？係啊。好，386嘅。OK， 咁啊，暫時嚟講去到5.66啦，咁跌近7仙，呢一隻都未有貨，諗住都可能即係中短線去部署噶啦嚇。咁啊，點樣部署好咧？嗱，如果以翻只386嚟計啦，咁啊，當然今日就稍微有個嘅即係叫回調啦。咁啊，究竟咩位置去到叫考慮翻，或者呢刻可唔可以叫做去考慮翻嘅時候啦？咁我覺得咧，其實可以慢慢咧揾翻啲位去買翻，因為冇錯啦，呢一陣大家都見得到就係對石油石化股或者相關嘅油股嚟計咧，有啲有利，有啲冇利嘅地方喺度。一嚟就譬如尋日大家都知啦，中石油嚟講近期都俾人叫查緊啦。咁但係如果以翻當中一啲叫細則嚟講咧，其實慢慢啦，可能見得。到咧查嘅話咧，其實都可能查啲即係叫上游方面嘅業務為主。咁所以如果以翻中石化嚟講咧，始終集中喺下游業務比較多少少。咁所以變相如果就算啦，推論到最終真係要查曬成個油嘅板塊或者業務都好啦，咁我覺得對中石化影響性咧，可能未必會太大。呢啲係有少少叫做比較好少少咯。咁但係調翻轉睇啦，二嚟嘅話咧，就反而講翻個油價。咁近期大家都知啦，以翻呢刻嚟講，講緊係可能敍利亞方面一啲叫戰爭啊、政治嘅一個因素之下啦，都個油價飆升緊啦。咁都的確呢啲嘅飆升咧，會對即係以下游為主嘅中石化啦，稍微叫做不利嘅。咁睇一睇啦，究竟嚟緊嗰個內地嗰個成品油價等等嚟講啦，能唔能夠叫係貼翻緊啲啦？咁當然呢刻都叫做調整咗㗎啦，即係嗰個時間性上睇，咁如果你能夠叫做一步係黐翻緊少少嘅時候啦，咁我覺得都稍微叫好啲。咁但係調翻轉睇啦，呢刻嚟計咧，始終好淡消息都依然有嘅時候啦，咁我好相信咧，做中石化啦，都係會比較叫做反覆啲。咁所以就算你又想買嘅時候啦，咁我會建議翻咧，稍微叫睺翻啲位置先啦。咁從初步嚟講啦，其實早兩日都叫做係唔係話太差嘅，一嚟都依然企住條10天同埋20天線樓上啦，甚至乎成交都係比較大。咁但係到今日嚟計咧，稍微叫跌穿咗之後咧，都開始有少少沽壓去形成緊啦。咁所以睇一睇啦，大概5.6呢位置啦，挨近翻呢個底部位度啦，大概5.6，睇下能唔能夠喺呢一陣叫做企得住先啦。如果可以叫唔穿嘅，先至呢啲位置去上車，變相到時短線啲嘅第一站睇翻6蚊樓上，第二站嘅如果破到嘅，先再推高6.4到呢邊位啦。咁反而下邊嚟講啦，大概擺翻5.4啦，做翻呢一陣嘅一個指示位咯。嗯，好啊，非常之詳盡啊，唔該 Rafi。仲冇其他嘢啊，楊小姐。好啦，好啊，好啊，多謝曬先啦嚇。OK， 聽埋下一位啦，李小姐。早晨。係早晨。係你好。我想問有兩隻股票想買嘅，想買一隻992聯想啊，就只賺喺幾錢幾錢買，只賺幾多同埋2208又係未買嘅。好啊。擺中線嘅中線咩時間咧？幾錢入價咧？唔該你入位。OK。好啊，咁聯想集團想買入嘅，暫時股價方面啦，去到7.41升緊2仙，點樣部署好咧？想買聯想喎，咁點樣睇啊？嗱，如果以翻即係簡單講咗先啦，咁如果以翻個中線嗰度嚟講，究竟個時間係幾耐啦？咁其實傳統嚟講啦，都係大概半年嘅時間。咁如果以翻呢刻嚟講啦，大家買開股票嘅，可能以翻中線嚟睇咧，都係可能大概2-3個月到啦，會係少一個比較叫中線少嘅心態啦。咁所以睇一睇啦，究竟2-3個月嚟講有冇個突破喺度啦？咁但係當然啦，以翻聯想講翻先啦。咁之前叫做出咗第一季嘅一個數據啦。咁整體嚟講咧，其實係幾唔錯嘅。咁
嗰個叫做增長亦都叫好過預期啦，毛利率都依然得升。咁但係始終咧，大家都依然對佢嚟緊咧嗰個下半年方面咧，特別國內方面嗰個叫做PC 市場啊，或者個發展咧，其實依然有啲可能係隱憂喺度。咁所以形成個股價啦，反而喺嗰一陣之後咧，係有個明顯嘅一個回落嘅。咁但係跌完之後啦，去到呢一排咧跌到條廿天線度之後咧，其實開始有支持嘅，近期都喺呢個位置反覆住，未有太大跌穿嘅意味。咁所以都可以叫開始啦，喺大概7.4度啦。其實你話試一試去上車咧，咁我都可以考一考慮。咁但係以翻頭先講到啦，大概兩三個月度或者所謂叫比較中短線少少時間嚟講咧，上面睇翻咩位置啦。咁啊初步嚟講啦，可以以翻大概8蚊至8.1度啦，做翻個目標價。咁啊下邊嚟計嘅，大概穿翻挨近6.9度啦，做翻個指蝕位啦。咁我會覺得穿得翻落嚟嘅，都會建議翻咧先考慮到指蝕嚟場咯。好啊，咁睇埋只208係咪啊？金豐科技。唔好意思，聽唔清楚。幾錢入貨啊？未有貨。大概7.4度啦，左右我覺得可以叫考慮去買翻噶啦。唔係2208。2208嘅 ，OK。好嘅，問埋就係金豐科技嗰個前景啊嚇。咁啊睇翻啦，現價方面4.66啊，咁升緊就係8仙。咁較早時份都出咗業績噶啦，咁半年多賺近30%啊嚇。股價嗰陣時都即係有個唔錯嘅升幅嘅。點樣部署呢只股份咧？因為而家都喺條50天線度增持嘅，暫時未有貨，咩價位可以買入咧？的確啦，如果以翻早兩日嚟計咧，就出咗業績啦，咁甚至乎都發埋個頭三季嘅所謂盈起啦，咁當日個股價啦係慢慢嚟計咧都有個即係抽升過意味，咁但係抽完之後好似像你話齋啦，從個技術上嚟講啦，其實慢慢壓住條50天線嘅，依家更加壓翻落去，咁所以我相信初步嚟睇呢個阻力都有喺度喎，咁所以就算你想買嘅時候都好啦，咁我覺得就比較叫做低翻少少啦，大概4.4度啦，我覺得可以叫做考慮入市翻，咁到時以翻個比較中性啲嚟講嘅，可以先以翻大概5.6度啦，做翻呢一陣嘅目標價。咁下邊嚟計嘅，穿翻4蚊樓下嘅10%度，做翻個指蝕位。咁我相信都個風險就唔係太大，可以考慮試一試咯。好啊，仲有冇其他嘢㗎，李小姐？得你。好啊，多謝曬先啊，李小姐你嘅電話嘅。好啊 ，Rafi， 我哋睇翻就係 email 方面嘅情況啦嚇。咁呢位家庭觀眾咧就係想問三隻股份，分別就係603、1299同埋354，或者我哋都逐隻同佢睇睇啦。咁先睇就係603方面先，咁啊就係即係中油燃氣嘅，暫時股價方面咧就去到1.09蚊，升緊就係接近3%，未有貨喎，咁想買入噶啦，咩價位可以買咧？嗱，暫時我就覺得就睇睇先啦，一嚟咧始終記得到啦，其實尋日就出業績啦，咁如果業績之前咧，其實已經有一輪係跌咗落嚟，其實當中個解釋係冇嘅，甚至管理層都話唔知啦嗰個叫波動嘅原因。咁但係跌落嚟嗰下都叫跌得幾急同埋幾狠嘅時候咧，都有少少擔心。而且嚟依翻呢個中期業績嚟講咧，嗰個增長其實唔算太明顯，得大概3%嘅純利增長，咁面上都冇乜太多好嘅支持。咁所以我覺得淨係呢啲因素上睇咧，都唔係話睇得太理想啊。更何況從個技術面嚟講啦，係就係今日有啲嘅回升，今日有少少買盤。咁但係從呢早幾日呢排跌落嚟跌得急之餘咧，更加沽壓咧係不斷增緊上去嘅，即係未縮嘅。所以變相嚟講啦，好多時都係咁講。假設跌到低位啊，個沽壓係縮咗嘅，先至有個底部持有個反彈現象。咁但係到呢刻嚟計咧，喺低位度依然係咁大嘅沽壓、咁大成交嘅時候啦，咁我相信以翻後市嚟計咧，其實我相信股價都仍有下市嘅壓力喺度啊。咁所以反而我覺得呢只咧就暫時唔好話入市住啦，反而我覺得觀一觀望先啦，大概睇翻1蚊邊呢個位置能唔能夠企得穩先咯。OK， 好，咁啊睇埋就係即係1299友邦方面嘅情況嚇，同樣地都未有貨噶啦。咁現價方面咧，去到33.5毫半，暫時就升緊2毫子嘅。咁啊友邦方面即係大家都睇到啦，亞太區股市方面就真係表現麻麻地啊嚇。而好多嘅業務都喺亞洲方面咧，唔多唔少對即係友邦一定有翻個影響喺度噶啦。琴日撈低位見過就係32.9嘅，今日都升翻上嚟啦。咁暫時嚟講點樣部署好咧？定還是等一等啊？嗱，如果以翻只友邦嚟計啦，咁當然個基本面就唔使多。我講一定係比較好嘅啦，但係只不過呢一陣咧，點解會跌得比較急啲咧？其實因為翻就點就咧講到啦，亞太區方面嘅所謂走資現象或者嗰個情況啦，都唔係太理想，因為始終友邦方面好多業務都係亞太區方面啦，咁所以自然個股價會受翻個拖累。咁但係去到呢啲水位究竟買得未咧？咁我覺得可以嘅話咧，留意多陣先啦，因為從個技術上講啦，之前有個明顯嘅一個即係叫三角頂出現咗，咁頭肩頂啦，少少頸線喺35蚊邊，咁之前都正式穿咗嘅啦，更加翻唔到上去嘅。咁如果以翻個技術面嚟講，大概落翻2.5度，咁睇翻大概32.5啦，啱啱亦都係呢啲位置左右。咁所以睇一睇啦，大概32.5能唔能夠叫做企得穩先？如果可以企得穩嘅，先至考慮呢啲位置上車啦。變相中線嚟講啦，以翻大概36蚊度樓上啦，做翻初步目標價咯。
好，最後一隻啦，354嚇，咁中國軟件國際嘅，都冇貨啦，現價2.42，暫時升緊一仙，咁啊點樣部署只354好咧？嗱，當然啦，如果以翻只354嚟計啦，業績就之前講到係叫做比較唔錯啦，令到股價都係有個上升啦。咁、但我相信啦，短期嚟講都叫升得比較急嘅時候啦，就算啊想買都好啦，稍微叫等等先啦。今日放現翻 P E 嚟講都成20幾倍，咁當然唔算話好貴，以翻只軟件股啊科技股嚟講，咁但我都相信啦，嚟緊未必有太大突破住。咁啊稍微睇睇啦，大概咧我3度啦，有機會落翻呢位置先至買翻啦。變相到時嚟講啦，以翻之前嘅頂啦，大概咧我6.1做翻目標價。下面嚟講嘅大概兩一度啦，做翻個指示位咯。明白，好多謝曬先嚇咁呢位家庭觀眾嘅 email， 同埋當然就係 Rafi 同我哋嘅詳盡分析啦。好嘅，節目時間都差唔多啦噃，咁我哋要休息一陣間，轉頭翻嚟咧繼續同大家跟進住就係大市方面嘅情況。Rafi 做翻申報先講嘅股份有冇持有嘅？都冇嘅。好，唔該曬你啦。咁我哋休息一陣間，轉頭翻嚟咧輪到阿郭 Sir 同我哋傾偈。有嘢想問阿郭 Sir 咧，可以打定電話嚟嘅，電話熱線2804-5666，轉頭再傾。